翻啦，咁你嘅氣血運行又會好啲嘅噃。咁然後如果你有啲病痛咁當然要食藥啦。但係歸根究底咧，其實都係一啲心熱嚟嘅，包括係身體嘅病痛啦，或者係情緒上面嘅一啲嘅病啊，精神層面上面嘅一啲疾病咧，其實都係同你嘅心有關嘅喎。可能你個心病咗喎，有啲嘢未諗得通咁樣啦。咁所以咧，其實歸根究底都係處理你自己個心入邊啊，點樣諗啊？點樣睇嗰件事，可唔可以有一個比較更加令到你自己開懷啲嘅睇法呢？點樣去轉呢？即係你把口就話我要積極啦，咁諗通啲啦。咁但係你個心其實都係揦住呢。咁其實你啲氣血都係行得唔通噶嘛，係咪？所以就要學點樣除咗個口嗰個腦係覺得我要積極向上之外呢，其實你嘅心都係真正有咁咩向上積極嗰個感受啊，先係最緊要啊！所以呢，點解要即係我要分享呢啲咁嘅靈性資訊呢？個人實相的本質啊，賽斯資料呢一本書呢，就係一個靈性資訊啦，一個通靈嘅資料啦。咁點解要咁樣分享呢？因為有陣時啲嘢就係你要聽一啲高維度嘅信息咧，佢先至真係幫到你啊！即係呢個世界好多資訊咧，都已經係可能你都聽過嘅，就唯獨是呢啲通靈嘅信息咧，你冇乜接觸。咁啱你又遇到呢個 channel 喎，咁話唔定就一拍即合就啱 channel 咯，就係咁樣咯。And then 我哋就事不宜遲啦，好似去到差唔多第20集㗎啦。所以我哋就繼續講咗20集，都係差唔多20集咧，都係仲係講緊個字序。賽斯都仲喺度介紹緊佢自己啦，同埋咧呢一本書叫做《個人實相的本質》咧，到底係大概係講緊啲乜嘅，同埋佢核心個理念咧喺個字序嗰度多少都有提及咁樣啦。咁我哋就嚟繼續個字序，去到咧睇下先10點字序嘅通靈資料嘅當日嘅10點啦，已經。10點嘅之前嗰啲有興趣睇翻嘅睇之前啦，咁睇翻之前嗰幾集你就會跟得好啲嘅，即係來龍去脈啊。咁你可以睇完呢集再翻睇翻之前嗰幾集，咁樣都係幾好嘅。都只不過係每集都係15至20分鐘，睇完嗰幾集加埋都係1個鐘，你就會忽然間通咗啲嘢啊，包你通咗佢啊。即係呢啲信息其實好似通渠咁啊。即係一嚟你聽嘅語言層面，你聽得明嘅時候就可能叮一聲點醒咗啲嘢啦。咁另外其實啲高維信息咧，都係喺能量層面咧，都係幫你通㗎。你一路聽，你聽唔明啦都好啦。你聽到即係你有啲人係咁樣聽到咧，佢好有興趣，但係佢聽到瞓着咗啊！一聽眼瞓啊！一聽啲點條明路去行嘅信息咧，佢就會眼瞓㗎。但係你要堅持啊，知唔知啊？因為咧，其實係無形中可能。係咪業障啊？即係如果用佛教語言講咧，有啲負面嘅能量啊，或者你入邊有一啲嘅你唔想面對，但係你個腦好想解決，但係其實你話唔係好想提及嘅有啲事情係咁，你聽下呢啲資料咧，你個人靜咗落嚟咧，其實就係會開始諗翻你嗰啲往事不堪回首嘅嗰啲傷心往事咧。咁咧你就喺又想處理又唔想面對之間拉扯咧，你都係會眼瞓嘅個人。咁你就要堅持啦，因為你一路聽落去咧，其實就有方法話俾你知點樣去處理㗎啦。係啊，有效地處理啊，好過你自己盲摸摸啊，就係咁樣啦。咁我哋又咁開場白又5分鐘咯喎，我哋事不宜遲咧，就繼續係啦。10點鐘嘅時候咧。講到第一段講咗㗎啦，第一段咧10點鐘嘅第一段咧，佢就話咧其實你個腦咧嗰啲黑暗嘅想法湧上嚟嘅時候咧，或者嗰啲好邪惡極端嘅念頭，我要殺人，我要毀滅呢個世界，我要自殺，我要偷呃拐騙，我要放火，我要強姦，我要毀滅全宇宙咁樣，即係嗰啲咧念頭升上嚟嘅時候咧，其實你個腦咧係可以唔認同佢個噃。咁你唔認同佢嘅時候咧，佢就變成係你內在一個程式出現一
一個病毒亂碼或者係一個 bug 咁樣啦，一個程式嘅錯漏咁樣，咁你就以一個冷靜嘅頭腦去睇住佢呢，就係好似一個電腦嘅程式員咁樣去 check 下。你當你個腦、你個心入邊係嗰個電腦嗰個程序呢，你就呢個你係頭腦作為程式員呢，睇住佢，佢有一啲出錯喎，咁你就唔好認同佢係你就認同佢係一個漏洞，程式嘅漏洞，咁你就開始着手呢。去處理佢，就唔係處理你自己，係處理佢，係啦，即係佢亂咗碼，好似你個腦神經入邊有條線黐埋咗一齊咁樣，有兩條線黐埋咗一齊，即係黐咗線咁樣咧，咁你就要去解翻開佢，就係咁解嘅啫，係啦，即係有啲嘢係有啲諗法啊，有啲認知啊，最緊要係認知啊，認知一提升，你諗法就提升噶啦。其實你個諗法係好邪惡黑暗，係因為你個認知有問題。你認知有問題，因為你認知背後俾一啲情緒困住，係啦。咁呢啲情緒要學識去疏導，你嘅認知就會得到改善同埋改進噶啦。咁我哋咧第一段就係佢話，其實你個腦有個功能嘅，就係可以睇住呢啲念頭升上嚟嘅，好嘅念頭或者差嘅念頭升上嚟。消極嘅念頭、毀滅性嘅念頭咧升上嚟嘅時候，首先認知佢，有一嚿嘢喺度，我要處理，咁然後咧就去學習點樣去處理佢，係啦。咁我哋去第二段啦。第二段咧就係話啦，咁所以咧就話一味積極思想係冇用噶，你咧要認出呢啲念頭啊，跟住咧咁佢就話呢個。成日諗，淨係諗積極咧，其實佢冇考慮到咧呢一啲嘅思想、情緒、感受咧，其實係會造成你外在嘅實相噶喎。即係你入邊嘅問題一路都唔處理咧，你嗰個負面嘅震動就會創造咗一個負面嘅外在嘅實相俾你去經驗啊。咁個實相其實就係好似一面鏡咁樣，你嘅實相差，即係話你心入邊有一忽嘢係差咯，你嘅實相係美好，即係你心入邊有一忽係美好咯，咁你嘅心就係會好嘅嘢同埋壞嘅嘢都會投射向外界去創造一啲實相，去反映翻話翻俾你自己知。原來你睇下我而家經歷緊嘅嘢，呢個就係我嘅心嘅一個喺三維世界嘅實際上嘅呈現啦咁樣。咁如果你淨係諗啲積極嘅嘢咧，去催眠自己，你唔理你黑暗面嘅話咧，咁呢啲咁樣嘅積極嘅理論咧，其實係冇考慮到咧，我作為我自己嘅多重次元嘅面向啊，即係其實咧你有一個我啦，咁呢個我咧其實係有好多個次元，有好多個面向噶。你而家只係聚焦緊喺三維世界嘅呢個我，呢個我係其實係你嘅多次元嘅我嘅其中一小部分，去幫你經驗一個人作為一個男人或者一個女人，有一個名行佢一世嘅一個故事。咁其實你一生嘅故事個精華就係你經驗咗一啲故事嘅情節之後，你內在嘅情緒不停喺度起伏，然後你嘅念頭亦都不停喺度提升。你嘅念頭一提升，你嘅情緒就會由差變為比較好，然後更加好、更加好、更加好。即係其實你諗乜就影響你嘅情緒咯。咁所以我哋透過你行一個故事呢，其實個重點就係你喺度行緊一個內在嘅念頭提升嘅過程，同埋內在情緒體驗嘅過程。咁覺醒呢，其實就係你開始意識到你係有唔同嘅面向嘅。你呢個我其實係有一個多重次元嘅一個狀態喺度嘅，就唔止三維嘅你個我。呢個比較複雜，我哋慢慢喺賽斯資料後邊會講到啦。反正呢，就係你唔可以淨係諗啲積極嘅嘢啦，然後呢，咁係冇用嘅喎。更加呢，係冇考慮到呢，每個人呢，雖然遵循住呢明確嘅常規，卻終究呢，得找到如何令到呢啲常規適應佢個別嘅境況嘅發展，然後再跟住做。即係話呢，其實每一個境況都唔一樣嘅，即係總之話啲積極叫你積極嗰啲，你諗啦，我係得嘅，我係得嘅，我係可以嘅，我係可以嘅。咁鬼唔知咩？我係有自信嘅，我係有魅力嘅。鬼唔知咩？個個都可以咁樣催眠自己，係咁同自己講噶啦。我係有錢嘅，我係有錢嘅咁樣。我係被愛嘅，我係被愛嘅，係嘛？即係好多人就係即係不停咁樣成日同自己講，佢就會覺得咁我嗰一刻心情就好似好咗啦，因為起碼冇人肯同我講，我都肯同自己講
即係起碼係咁樣啦。我唯有為自己做啲嘢啦咁樣。咁但係你呢樣嘢做得耐咧，你就會發現咧，其實就你好似講得多，自己都口臭咁樣咯。即係你個腦一定係會同自己講嘅，鬼唔知咩做到先得㗎，係咪？咁因為其實你入邊嗰個黑暗、嗰個負面嗰個認知，你冇解到啊嘛。係啊，咁有種自欺欺人嘅感覺咯。因為你個實相本身擺明就唔係啊嘛。即係你可能同人講嘢都可能漏口嘅，或者你都唔敢望人嘅。你覺得啊，對自己身材好冇信心啊，或者啊對自己個樣冇信心，或者對自己嗰個社會地位冇信心 whatever。咁你要其實歸根究底，你都要去面對呢啲嘢㗎。有啲係你自己本身都知道卡住你嗰個問題點喺邊㗎啦。你唔可以透過不停積極咁樣講啲積極嘅嘢，講啲肯定句就以為搞掂咗件事喎。咁其實做人係咪即係如果我哋做人係要嚟提升嘅話，其實係咪會有啲嘥咗個機會啊？係啊，你透過深入探索自己，面對呢一啲點樣去紮實咁樣去，可能你學一啲新技能又好，你去即係甚至乎係你去整個容又好，你去健身練好啲身材又好，你都叫做係真真實實咁樣付出過啲努力啊嘛，係咪？係啊，唔係淨係齋 up 啊嘛咁咯，唔會好似淨係我而家咁樣喺度齋 up 咯咁樣。不過我齋 up 都係努力嚟㗎，我唔係淨係肯定語重複一句啊，我每句都唔同㗎咁樣。即係起碼你練下個口才，練下個表達能力。都係付出咗一啲努力咯。咁講開自信，其實我覺得係㗎。你其實自信係你為自己付出努力，你就會慢慢建立到㗎啦。我覺得係啊。後話啦，呢個係啊。跟住每個情況都唔同嘅咯。咁唔可以一句説話就應付到晒咁多個人嘅設身處地嗰個狀況咯。係啊。咁然後如果你嘅健康係唔好咧，我感覺到呢一集咧直覺感覺嘅啫，即係有啲人係無啦啦 click 咗入嚟，然後其實佢係自己或者身邊嘅人係有啲身體上面嘅病嘅，即係可能比較嚴重啲，已經困擾到生活嘅咁樣。咁所以呢一段其實就係你可以聽入去聽得多啲啦。如果你講埋呢段，我哋就收檔啦。如果你嘅健康情況唔好啦，你可以設法去補救嘅。咁你如果唔滿意自己人際關係咧，你可以改善嘅。咁如果你好窮咧，你可以令到自己咧置身喺一個富足嘅環境嘅。點樣置身啊？你去啲有錢啲嘅區行下咯，係啊，感受下嗰個氣場咯，係啊，嗰啲能量咯。健康都係㗎，黐多啲健康嘅人咯，正面嘅，即係人同人之間嗰個氣係會互相影響㗎，我覺得係啊。所以點解啲人話啊，你唔好去咁多醫院啊？去完殯儀館啊，或者出嚟監獄出獄啊，攬個火盆啊咁樣，即係都關於一啲能量場上面嘅淨化咯。係啊，攬火盆就用個火去淨化咁樣，係咯。不管你知唔知道啦，其實咧你曾經咧係抱住一個決心啊，去踏上你今天所走嘅路啊。即係佢講你投胎之前啊，其實係你已經設定咗你自己嗰個生命藍圖，你已經去俾咗一啲挑戰，俾咗啲課題自己咧，你先至進入個肉身嘅。咁當然你入咗肉身之後，你就唔會記得啦，因為你記得嗰件事就冇咁震撼咯。同埋你其實記得基本上就冇提升可言噶啦。係，你要唔記得先至有一個提升嘅可能性咯。因為如果你記得啊，我揀咗喎，係我自己揀喎，我揀咗有對虐待我嘅父母喎，咁樣咁可能就你冇中間，你唔會有掙扎嘅喎，係咪？即係你唔會話我憎佢，但係我又好愛佢啊。然後我點樣克服啊？去俾我嘅創傷啊？我點樣去揾唔同方法療愈自己啊？你唔會有㗎，因為可能你3歲你記起係啊，我自己揀咗，咁樣受晒佢，佢虐待到我死咗，我都唔反抗，因為我自己揀嘅。咁你咪唔會有劇情可以發生到咯。係啊，即係譬如話，如果係以呢個例子，因為你其實每個靈魂投胎之前，佢揀咗好多課題噶嘛，即係做人係一個好多元嘅，你可以提升嘅，透過真實嘅忘記咗自己揀咗呢個課題，然後進入嗰個體驗，一個好廣泛嘅課題，你可以去修啊，你做人本身已經係修行嚟嘅。當然你有啲人佢唔打算即係話修行啦，但係其實你投胎本身已經係修行咯。咁然後你喺個做人嘅過程，因為你有因緣，可能遇到啲靈性嘅信息啊，或者即係基督教啊、佛教啊，你進入宗教，你想去探索，然後提升自己啊，
甚至乎你讀下心理學啊，讀一啲嘅可能身心語言程式學啊，讀一啲點樣去令到自己療愈自己或者諗嘢更加開闊、更加豁達嘅一啲嘅心理上面嘅課程啊，其實都係修行嚟㗎啦。總之你想自己好，你去做一啲嘢，本身就係修行啦。咁點解會講到呢度嘅？係啊，即係你唔理你知唔知啦。有啲人佢覺醒咗，佢就會知㗎啦。係啊，咁當然你知道咗就 free 好多啦。咁但係唔知你而家聽下都得個聽字都叫當住係先咁樣咯。咁都有個心靈上都好過啲係咪？即係我咁痛苦，原來係我喺度經歷緊一個課題啊咁樣。係啦，就係咁咯。係啊，跟住你運用住各種資源咧，去追求嗰個一道你認為合理嘅目的或者理由啊。你或者會講，我睇唔出生病對我有乜嘢意義可言？即係話咩咧？你知唔知咧？其實個宇宙要製造到你有個譬如話有個意外，或者你個宇宙要製造到你有個病都係資源嚟噶，因為一切都係創造嚟噶。係啊，要製造到你有失戀嗰個心碎，係咪你要有一個對方同你配合？即係宇宙嗰配對其實係要調動啲資源先做到噶，你先有個故事可以行噶，唔係淨係行啲好嘅故事啊。你行一個心碎嘅故事咧，其實都要運用宇宙啲資源噶。咁其實咧，你就係宇宙咯，你咪幫自己喺個更高嘅層面，你咪宇宙咯。咁你其實就係幫緊自己咧，即係你有一啲進化嘅目的係想要達到，所以咧其實你係需要一個劇情噶。如果唔係，你點會可以去到咁心碎咁痛苦啫？然後再走翻出嚟啫，你就係要體驗嗰個低谷，然後走出嚟嘛。咁但係你唔會全個人生都係慘嘅，你都會有啲好嘅事嘅。睇下你係咪勇敢嘅靈魂咧？勇敢嘅靈魂就係可能8成慘2成好咯。咁如果你係今世，你覺得我上世已經好辛苦咯，今世我中意他條啲咯，咁咪可能3成慘嘅7成好咯，咁都好好噶咯。係啊，咁但係你又會覺得有陣時，即係你人生經驗豐富啲嘅。多啲慣低起翻身嘅人咧，你好容易就會見到有啲人一世開心咧，即係你覺得冇深度嘅你個人，咁樣你講嘢咧冇智慧嘅，因為佢經歷少啊嘛。係啊，咁佢又唔會連到佢啲前世經驗，可能人哋前世好慘嘅或者咩，咁但係佢今世佢唔係行呢個方向，佢淨係想放個假嘅啫咁樣，咁佢講嘢咪冇乜深度咯。咁唔需要下下都咁有深度嘅係咪？但係事實上，你經歷咗好多低谷，你對人生有好多哲理上面嘅思考，係會領悟得特別多咯。咁係我都好珍貴嘅。其實智慧本身都好珍貴㗎，愛心都好珍貴。你慘嘅話，你都係會想幫翻同病相憐嗰啲人咯。當你好翻嘅時候，你特別想幫嗰啲人，即係譬如你癌症好翻，你可能特別想幫癌症嘅人啊咁樣。即係譬如你係孤兒嘅，你大咗成功咗，你咪特別想幫孤兒咯。都係某一個區域嘅愛心咧，其實都係要透過你親身經歷，你先會特別對嗰類人特別想去幫佢哋，特別有愛心咯。係啊，咁你一世唔會經歷晒咁多慘嘢噶嘛。係啊，話你個癌病已經夠啦，又孤兒，跟住又可能俾人虐待咁樣，跟住有人又窮咁樣，哇！咁你搞唔掂喎，你一世玩晒，你下世唔使玩啦，係咪？揀啲嚟玩好咯，揀一樣都好金喎，已經就係咁樣咯，係啊。除非你覺醒咯，覺醒就係我呢個世界係一場電影嚟嘅啫，咁樣唔使咁認真嘅咁樣，係啊。跟住就係咯，你其實你經歷啲慘嘢都要運用宇宙資源㗎。咁你話，喂，你咁樣講，我睇唔出我呢個病對我係有乜意義喎？或者你可以話一個破碎嘅關係係根本就冇可能我自己有意去製造去揾翻嚟嘅喎。咁你亦都可能會話咧，咁會唔會有人咁傻自討苦吃咁辛苦嘅工作之後咧，得到嘅反而咧就係睇唔到啲貧困有冇咁蠢我長年做嗰啲廉價勞工做到隻劇咁都係冇錢有冇人咁蠢去自己揾呢啲嘢俾自己經歷咁當然唔係你揾自己笨亦都唔係你高我揾自己笨。而係的而且確咧，你高我係想你去經歷一啲嘢㗎，係啊，你更高維度嘅自己係想你去經歷一啲嘢㗎。其實可能你去到人生嘅中段咧，你一路都好順嘅話咧，其實你都可能會想自己經歷一啲嘢㗎。
即係一啲低谷對你嚟講，可能都係一個，總之你唔會覺得係低谷咯。如果你好順，你冇事咁樣，你會想去瞓下街，可能富豪都係咪？佢唔會覺得係低谷㗎，因為你由一個冇事嘅狀態想進入，你只會覺得係瞓街係一個體驗咯。你唔會覺得係有啲乜嘢咁大鑊，係咪？到你瞓街瞓得好辛苦嘅時候，你就想做翻富豪咯。即係一樣嘅啫嘛，係即係等於係你喺高我嘅狀態，你未投入你嘅肉身咧，佢係好想去體驗下，切身咁體驗下慣低係乜嘢嘢，因為你喺高我嘅狀態，其實你係 free 好多噶，即係你係本來嘅狀態就係高我嘅狀態啊嘛。咁你嗰陣時你就話啊，喂，有得進化喎，做人喎，個人嘅身體好難得㗎，咁樣。咁我喂排到隊咯，我嚟啦！咁樣你如果懷住興奮嘅心情咧，想進入各種體驗咧，然後得到最大嘅進化咧，咁你就會投咗胎之後你就大鑊，即係哎呀真係瞓街啦，跟住哇又要做廉價勞工啦，唔知點解我啲際遇咁差嘅咁樣，跟住話個身體有病啊，然後啲關係又全部破碎晒啊咁樣，唉點解會咁㗎？咁因為你喺高我嘅狀態，你係完整㗎嘛，你係完好無缺㗎嘛，你都未被影響，你都完全係一個開心嘅 free 嘅解脫嘅狀態，係咪？咁你梗係想去試㗎啦，乜都係啊！你只係大概估計到自己嘅承受力，但係你唔會真正咁樣準確咁估計到㗎嘛。咁你落咗嚟之後，你就喂原來我高估咗自己，咁你咪 PK 咯。咁你有個肉身嘅時候，你會痛㗎嘛，大佬啊！你情緒都會痛㗎嘛，咁樣係啊，因為你離開咗合一狀態啊嘛，就係咁樣咯。咁就所以而家瀨嘢咪補飛咯，咁補飛你就要聽呢啲信息咯，係啊，就係咁樣咯。講住咁多先啦，係啊，冇事嘅，係啊，個肉身有問題啫，同埋你做人嘅故事有問題啫，你嗰個靜觀係冇問題嘅，係啦，攞住少少呢啲咁嘅 concept 先，你個察覺係冇問題嘅，你個我知道我有問題嗰個我知道係冇問題嘅。係咪？我知道我有問題嘛？我知道我瀨嘢啦。咁你係瀨嘢，故事入邊嗰個你咪瀨嘢咯。咁但係你個知道本身係故事嘅出邊嚟噶嘛？係啊。咁你翻去你嘅純粹嘅知道咧，咁你咪睇住你個故事咯。係啊，就係咁樣咯，就係高我嘅狀態啦。好啦，我要收工啦。本來諗住講一陣，又講咗成半個鐘。希望有三言兩語咧，可以入到你嘅心坎裏啦，然後俾到你一啲嘅啟示啊。然後如果你有任何嘅衍生出嚟嘅問題咧，歡迎留言討論啦。然後如果你想做一啲嘅療愈去加快你課題嘅提升咧，歡迎聯絡我做1對1嘅諮商同埋療愈啊，同埋能量清理啊，同埋一啲改變你信念、提升你認知嘅練習啊，教你做、同你做，同埋俾你返屋企自己做啊，就係咁樣啦。我係日出老師啊，我哋有緣再會，下集再見，拜拜。